由東京開車2小時去靜岡，Fumoto-Para 露營地。哦，呢度好熱鬧啊！Fumoto-Para。我今日 full 晒啦，12點都。我哋而家揾一個好正嘅位而家。喂，會見到見唔見到啊？會影咯。哦，見到少少富士山啊！第一眼見到個富士山比想像中更近。啲人呢，左右兩邊揀晒位啦已經。就揀呢個位啦。將熒幕搭響富士山前面，兩個人花30分鐘 set up 個營。自己攞個錘去學人揼個熒幕喎。我哋將熒幕搭響富士山前面。仍然落緊雨而家。Hello， 終於出咗嚟啦！呢個富士山，兩個黐埋咯，一個 family 咁樣啊。Fumoto-Para 自己出嘅啤酒。呢度嘅售賣部有酒啦、牧養豬肉、招募高原個放牧豬，喺呢度買咯。好多嘢賣啊！拉麵啊，360yen啊，煮埋成碗煮埋出嚟嘅，你可以喺呢度買600yen一袋咁。而家係6點半啦，黑晒啦。呢個係我哋嘅營，去到宵夜食。個車牌隔離，呢個就係我今晚嘅營中營啦。喺裏面係屋企人瞓嘅，呢個營係我屋嘅。夜晚好安靜，富士山喺黑暗中靜靜存在。清晨拉開帳幕，富士山日出就喺眼前啦。而家係7點幾啦。呢啲唔係雪，係雲霧喺山頂停留，勾出富士山嘅輪廓。富士山白帽子唔係雪嚟㗎，係雲嚟㗎。富士山頂好似戴咗一個白色光環咁。簡單煮一餐，坐低欣賞下個山景先。後面呢度啦，係富士山露咗少少出嚟啦。我而家係喺呢個 Fumoto-Para camping site 裏面。呢個 camping site 咧喺靜岡縣嘅，係富士山腳嘅。後面有好多群山伴住去，非常靚。前面呢啲屋係可以租嚟住嘅。呢個森林裏面呢，就有好多都好似桶咁樣嘅圓筒形嘅，你可以租嘅。呢度可以租嘅，白色依間。前面左手面呢啲你可以租嚟住。呢個係桑拿浴室。入咗呢個 jungle 裏面咧，森林裏面咧，呢啲
呢啲圓筒形嘅屋嚟租嚟住都得。草皮咁靚，都係由一部機械人剪草機做嘅。條邊好靚嘅呢個富士山嘅，今日都話呢個就係鹿肉包，鹿肉800 yen。係朝霧高原嚟啊，後面係富士山嚟嘅，但係大雲睇唔到啊。朝霧高原係養牛嘅牧場。終於等到第3日，後面個富士山呢，全個出咗嚟啦，山出嚟啦，全個路出咗嚟啦。我哋而家係呢個 Fumoto Park Camping。我哋3日2夜露營，今朝第3日走啦，終於見到富士山嘅差唔多全貌。露營地可以睇到整個富士山日出同埋雲海，衛生設備完善，有洗手間、浴室、浸浴，有垃圾回收點、餐廳、購物小店。四季有唔同嘅景色，櫻花、綠草、楓葉、冬雪。富士山腳，富士山俾雲遮咗，呢度係朝霧高原。係養牛嘅地方，係農場嚟嘅。而家近距離俾你睇下富士山腳底下嘅村落風光。我哋出嘢走啦，我係瞓呢個黑色嘅營中營，放喺呢個營裏面仲有一個窗白嘅。走啦，今日呢個係我瞓嘅床。將營落收好，我哋又走到旅程嘅尾聲啦。聽呢個。哦，卓高啦呢度。拜拜，拜拜 everyone。遮住個富士山嚟嘅。呢次嘅旅程仲未結束啊！下一站我哋會去白絲瀑布同埋忍野白海，睇下富士山嘅水真正係響邊度出現嘅。呢度出名係啲水好清澈嘅。